Hello， 大家好，咁祝大家今日咧就感恩節快樂。今日就係加拿大嘅感恩節嚟嘅。咁樣咧，今年咧我就冇焗火雞嘅。舊年我哋就焗火雞啦，就開咗個好大嘅 party。但係今日咧我就啲細路咧就有節目，所以咧我就冇焗火雞啦。咁今年就比較簡單。咁其實我覺得依家啲節日咧，好似啲氣氛咧都冇往年咁好噶啦。而家啲人咧講真係越嚟越懶嘅，多數咧都係可能煮一啲簡單嘅嘢啦。嗱，咁今日感恩節啦，最興嘅咧，西人多數屋企都係食火雞啊，又或者啲人如果唔中意焗火雞，覺得太多功夫嘅話咧，咁樣佢會煮煎下牛扒啊，或者係煮火腿肉啦。咁咧，其實喺呢度咧就有3個節日咧，就係好興食火雞嘅。一個就係復活節啦、感恩節同埋聖誕節。咁咧，我今年咧我就發覺咧，好多人咧其實都冇乜焗火雞嘅，因為我覺得今年都好多人攞外賣啦，走嚟呢度攞外賣攞我哋啲唐餐嘅。咁好多同啲客傾開偈咧，咁佢哋都會覺得不如就簡簡單單啦。同埋依家嘅火雞咧，真係比往年係貴咗好多嘅。咁可能你買隻火雞翻嚟又煮一輪啦，咁煮埋咧又要洗啊，咁好多功夫嘅。咁不如就嗌個外賣就簡單好多啦。其實好似聖誕節咁樣咧，往年咧我哋聖誕節我哋都一直有開門嘅。咁因為我聽好多老華僑講咧，以前咧聖誕節咧你開門嘅話咧，好多人都會鬧你噶嘛，即係嗰個時間咧係應該係喺屋企休息家庭日咁嘛。咁我哋有一年咧就諗住買咗好多海鮮啊嚟屋企煮就比較麻煩嘅。咁因為我哋成大班人開 party 嘅，咁我就話咁因為我哋餐廳咧就離屋企好近嘅啫。咁我話不如就攞啲海鮮煮好咗攞翻屋企啦，咁屋企就唔使搞到咁污糟邋遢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翻咗嚟啦。翻咗嚟之後咧，個電話係不停咁響，不停咁響。咁我忍唔住，我就接咗個電話，跟住佢哋話想要攞外賣。跟住咧，嗰日係聖誕節嚟噶嘛，因為如果你接咗個電話，你唔整又唔係咁好係咪？咁我就做啦，結果好多電話入，咁我咪照做咯。咁其實嗰日係應該就係冇諗住開門嘅，但係因為太多電話入，咁我哋咪照開門咯。咁自從嗰一年之後，已經係講緊10幾年前啦，10幾年前，咁我哋都有呢個習慣啦。每年聖誕我哋而家都係有開門嘅。結果聖誕咧嗰日係好忙嘅，即係淨係做外賣嘅啫，淨係做外賣啊嚟攞餐啊咁樣嘅啫。咁佢都好願意嚟攞嘅啲人，因為嗰日已經冇咩選擇啦。但係近呢幾年咧，我就發覺咧，好似嗰啲節假日咧，即係啲餐廳開門嗰啲餐廳咧越嚟越多。咁樣咧就唔單止係我哋唐人啦，通常唐人就好勤力啦，即係好似1個鐘都唔想停啊，又做得幾多就得幾多咁嘅心態。但係依家咧，我發覺咧好多西餐啊、pizza 鋪啊，佢哋聖誕節都有開嘅。以前係冇呢種情況嘅，但係依家咧我就發覺佢哋1年365日都係照開嘅。唔知係咪依家啲人嘅生活改變咗啦？咁定係因為依家即係個生意都難做嘅，咁所以咧好多老細咧寧願咧就每日都開啦。咁個個都係咁個心態，因為諗住咧個個唔開，淨係你自己開，你實好生意噶嘛。咁但係其實結果咧就個個都係咁樣諗，所以而家變咗好似個日咧就好似平常咁樣，啲商店又開門嘅。除咗係有啲大日子咧係 Costco 唔開嘅啫，其他超市都係正常開門嘅。所以依家過節咧嗰種感覺咧就係好似過平常日冇乜分別嘅。咁今日咧我哋就已經係好早翻嚟開門。我哋本身今日諗住咧感恩節咧屋企都係食個早飯嘅，但係咧因為我哋好多張外賣單咧係琴日已經預訂咗啊，咁我今日都要好早翻嚟開門做外賣啊。咁感覺上依家啲人真係冇以前咁興噶啦。而家咧即係好似你話呢個 Halloween 就嚟啦，咁 Halloween 呢個月底過多2個星期就係啦嘛。但係我覺得而家即係好多西人嘅屋企咧，以前咧都會扮鬼扮馬，都整好多裝飾嘅嘢喺門口嘅。但係我發覺呢2年特別疫情過咗之後咧，就算係好多嘅節日咧，就算係聖誕節都好咧，
而家佢門口嗰啲裝飾咧，我覺得都係簡化咗，同埋少咗人屋企咧有呢啲傳統嘅裝飾物㗎啦。就算你去大型嘅超市啦，佢哋而家啲飾物咧都比往年嘅選擇咧係少咗嘅，即係證明而家啲人個思想啊，同埋啲生活習慣可能都改變咗嘅。因為好多人已經簡化晒，即係唔想咁複雜啊，唔想咁麻煩啊，求其嗌個外賣翻去就過節啦咁樣，即係唔會好似以前咁樣落手落腳去煮好多嘢，同埋而家啲人真係懶咗啊！大家認唔認同嗰種講法啊？你可以喺評論區嗰度話俾我聽嚇。OK，祝大家節日快樂！